大家好，端午節嚟緊啦，所以今日呢，我會做一個花生粽同埋綠豆粽。材料呢，有粽葉啦、鹹鴨蛋、花生、蝦米、臘腸、去咗皮嘅綠豆，仲有糯米，呢度係5磅，仲有一嚿肥瘦相間嘅五花腩。我揀五花腩，因為佢嘅口感好啲啦。仲有一嚿係綁粽嘅繩。首先準備下啲材料先，將啲臘腸切一嚿嚿啦，大細真係隨自己中意嘅，你中意大嚿啲又好，細啲又好，冇所謂嘅。再將五花腩切成一條條啦，然後再切成一嚿嚿四四方方咁樣。切完之後呢，依家將佢調一調味先，2湯匙嘅豉油。1湯匙嘅紹興酒，半茶匙嘅鹽，半茶匙嘅糖，1/4茶匙嘅胡椒粉，1大茶匙嘅蠔油，將佢撈勻啦。撈勻之後呢，用個保鮮紙冚住，放雪櫃大約醃1個鐘頭或者以上啦。而家嚟洗下啲粽葉先，啲粽葉買返嚟呢係一沓嘅，咁呢，我哋要一張張咁樣打開佢，然後沖洗入邊嗰啲污糟嘢。洗嘅時候都洗出好多污糟嘢㗎。依家有啲人包粽呢，佢哋會將啲粽葉呢浸幾日啦，不斷咁樣換水，不斷咁樣去保持佢嘅乾淨嘅。咁而家呢，我就將所有嘅粽葉一張張咁樣疊起，疊起之後呢，微微將佢彎曲放喺個煲入邊。咁樣我哋可以煲好多嘅粽葉啦，同埋佢唔使一張張咁樣浮起嚟嘅。我哋咁樣就係固定佢。放好之後呢，就將佢加滿水，啲水要浸過啲粽葉。然後加1隻或者2隻嘅檸檬，冚住個蓋開始煲佢，大概煲佢30分鐘。煲咗30分鐘之後啦，熄火攤凍，然後我哋再一次嘅清洗啲粽葉啦。洗乾淨之後呢，就略為擎一擎水，一陣間我哋就可以用啲粽葉嚟包噶啦。依家嚟洗下啲糯米先啦，洗多幾次，洗到啲水清為止。依家嚟處理下啲鹹鴨蛋先。首先我會將蛋黃同埋蛋白分開啦。我中意用鹹鴨蛋，因為鹹鴨蛋佢嘅口感呢係起沙嘅，有油嘅，比起普通雞蛋葉嘅鹹蛋就好好多嘅。我今日又整花生粽又整綠豆粽啦，所以我將5磅嘅糯米呢就分開啦。呢度係3磅嘅糯米，我要整花生粽嘅。依家放2湯匙嘅油啦，1茶匙嘅鹽啦，同埋半茶匙嘅糖，將佢輕輕撈一撈佢，然後再倒入我洗乾淨嘅生嘅花生，咁啊再撈下佢啦。呢度係2磅嘅糯米包綠豆粽㗎啦，加1湯匙嘅油，半茶匙嘅鹽同埋1/4茶匙嘅糖，將佢撈勻啦。依家開始包粽啦，咁啲粽葉呢，中間有一條骨嘅，凹落去嗰度呢，我哋做粽嘅裏面，咁突出嚟呢個骨呢度呢，我哋做粽嘅外面啦。咁將一塊葉呢對接呢，喺中間形成一個哚位。就係咁樣啦，呢個包法係2塊粽葉嘅包法。咁屈咗之後呢，中間有個凹位啦，我哋就可以放啲米啦，然後放啲蝦米啊、鹹蛋黃、五花肉，仲有放埋嚿臘腸啦。然後放咗之後呢，我哋再俾啲米將佢冚住。呢個期間呢，可以用個匙羹輕輕將佢壓一壓，
其實包粽呢嘅餡料你可以自由發揮嘅，有啲人中意放栗子啦、瑤柱啦、冬菇啦，咁呢啲真係隨意嘅，你中意加乜嘢喺入邊都得嘅。咁放好晒材料之後呢，我會喺出邊再加多一塊粽葉啦。左手嘅工作呢，就係將個底部分嗰度固定個粽嘅，咁右手手指公呢，就一邊撳實佢，一邊將啲粽葉折翻入嚟，然後將啲頭頭尾尾折翻落嚟啦。包粽呢，如果包得實啲嘅話呢，煲出嚟嘅粽口感好啲啦。咁依家用條繩將條粽係咁綁住先，綁多佢幾下啦。我包粽呢就唔係好靚啦，但係我未試過話有一條粽煲下佢啲米係走晒出嚟嘅。咁周圍都綁實晒啦，咁然後打個結啦。我呢條繩係剪得比較短咗嘅，咁下一條嘅時候會剪條繩留返長啲啦。就係咁樣包啦，第一條粽就完成啦。咁我依家再包呢，就用3塊粽葉嚟包嘅。咁啲粽葉有大有細啦，咁細塊嘅呢，就可以用3塊嚟包啦。而家嚟包一條綠豆嘅。終於包完所有嘅粽啦！我依家用一個大嘅煲嚟開始煲粽。如果你屋企冇大煲嘅話呢，就要分2次嚟煲啦。因為煲粽呢，一定要加滿晒水啦，啲水一定要浸過晒所有嘅粽。
而且呢，我哋用中火煲佢3個鐘。煲糉嘅途中，我哋要注意下啲水啦。如果水少嘅話，我哋到時候就要加返啲熱水㗎喇。煲咗3個鐘啦，終於可以食啦。先睇下條花生糉入邊咩情形先。好正啊！終於可以享受成品啦。又油又沙沙嘅鹹蛋黃，再加上溶晒嘅五花腩，仲有香香嘅臘腸，總之加埋一齊就超正。綠豆糉亦都相當唔錯，各有所愛。好啦，希望你哋鍾意今日嘅視頻啦，我哋下個星期再見。